大家好，今日咧想教大家咧去點樣換呢一個 Seat Sanitizer 嘅袋。嗱，首先我哋攞鎖匙開咗呢部機佢啦，然之後呢個袋已經用完㗎咯喎，我哋就用呢一個柄拉佢出嚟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拉咗佢出嚟就應該要擺翻一個新嘅入去啦。咁我哋點樣咧？嗱，首先咧呢個袋咧會有一個噏位嘅，然之後我哋要對翻呢一個噏位。請大家注意換袋嘅時候咧，呢邊咧係會短啲，呢邊係會長啲嘅。咁當我哋換嘅時候咧，短嗰邊咧就會擺入去換啦。就對咗佢之後咧，就呃入去。咁係咪容易呃好多啊？嗱，你要呃到咧最底，跟住就掛翻個袋上去啦，閂翻佢。記得撳兩下 ，make sure 有液出嚟就完成㗎啦。